大家好，我係古 Sir，今日嚟到馬鞍山呢個銀湖天峰啊，係啦，咁啊幫個客人呢重新安裝座廁。點解要重新安裝呢？呢個型號呢就係 Enex 嘅2407啦，配電子版，我都曾經買過嘅，係啦。咁啊呢個係地去水，咁應該係嗱呢度呢就3寸5寸，應該5寸地去水。但係如果5寸地去水呢，就應該落風琴後有啲委屈嘅，係啦。咁咧而家我就每個頭埋去呢，都聞到臭味。咁都係夾硬嚟用風琴後駁啦，唔應該用風琴後，應該用曲啦，係咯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嘗試下同佢修正翻啦，係咯。咁而家準備拆座廁啦，係咯。咁呢啲夾硬嚟呢，第日都要重新裝過噶啦，係啦。咁咧就呢邊呢，就有一個開關掣，咁加埋個波子掣，用呢啲灰色嘅軟喉啦。好啦，而家準備拆座廁啦。咁啊，佢有塊電子板，可能都要甩嘅插蘇同埋水管。呢都係甩咗個廁所板先啦，係啦，咁甩咗個廁所板，清理下污糟嘢，跟住咧就抽埋水箱入邊啲水走先啦。將廁所啲水咧都抽走啦。唔使拆廁所嗰陣時咧，就成地水啊！跟住咧，我哋就戒咗啲地下嘅玻璃膠。應該佢都冇轉窿㗎啦。咁啊應該，原來水箱背有打膠。咁啊，把佢片燙一燙。跟住咧就推一推個座廁出嚟先，係啦，嗱，好明顯咧就係冇夾硬屈條氣喉啦，本身都冇咩問題啊，其實係最主要係嗰條喉啊，係啦，咁啦，我哋甩翻條風琴喉出嚟先，哇，條風琴喉一拉都爛。呢條風琴喉喎，屬於啲雞嘢，我未見過呢啲咁 cheap 雞嘅風琴喉。福馬都冇一條，福馬嗰條啲膠喉咧，應該咧就會韌啲嘅。咁咧，我呢度扯一扯都爛啊，睇唔睇到？用少少力，咁我估咧應該係啲裝修公司咧就啲存貨嚟嘅。咁用埋啲存貨先，係。咁佢哋唔為意呢啲風琴喉都有分質素啦，係啦。咁用條好嘅，責任上都好啲啦，係咪？我哋就唔想翻手啊，梗係唔會用啲 cheap 嘢啦，見到都掉啊，係啦。咁而家咧就裝呢個配件啦。咁而家咧就睇下究竟用咩配搭啦。未免裝好啲咧，我哋先冚塊布先，好臭，係啦，聞到都臭死人啦！我哋甩咗個水箱先，因為咧裝落去嗰陣時咧，個水箱揞住咧都幾煩啊！甩咗個
個水箱好做啲，一陣間唔小心打爛咗個座廁就麻煩。唉。可唔可以俾個垃圾袋我啊？就我哋落咗一個英國刺曲啦，跟住咧，因為佢唔夠長爭少少，我哋要駁翻長少少，跟住入邊咧再加一個直嘴啦。如果咧呢個咧個嘴咧再出少少咧，我就唔需要做呢樣嘢嘅。而家就係要玩接合模式啦，咁你度啱距離。地去水係真係咁麻煩。間屋咧，因為裝修完之後呢個偏差多咗。嗱呢度咧本身咧就應該發展商用 Kohler 嘅，呢個客人咧應該咧呢幅牆厚咗嘅，所以咧嗰個渠位咧就變咗冇9寸啦，所以變咗咧我就要伸展呢個渠位，跟住再用瓷嘴 touch 佢咯，係啦。咁啊冇咩問題嘅，因為我哋水向下流，至緊要呢啲嘢咧插實落條渠管度啦。咁啊之前嗰個咧就真係冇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唔知道需唔需要 cut 呢條膠喉啊？最多可能要 cut 平。咁而家我哋試咗先，睇下個廁所貼唔貼到埋牆。如果貼唔到咧就要 cut，係啦。咁我哋都要搽啲牛油啦，因為我哋咁樣推兩件物件都係喐得嘅話咧，你唔搽啲雪油落去咧。咁你夾硬推咧，佢就夾硬褪後。如果有潤滑劑咧，就好做好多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就而家試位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做好晒所有修正嘅嘢，咁樣咧，我就開始即係推入去啦。因為呢度我哋都搽咗雪油噶啦，即係搽咗啲潤滑劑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揾隻手逗住呢個位，係啦，跟住咧。好啦，我哋咧就入好咗啦，咁啊駁咗個曲，跟住就接埋打橫嗰個位啦。咁啊而家係垂直嘅啦，咁啊而家即刻都聞唔到咩味。不過我哋仲未裝水啊，跟住我而家咧裝翻水箱。咁而家呢個水箱咧就會裝到貼牆啦，因為我哋校好晒啲尺寸，咁樣都避到呢個開關掣，所以冇咩問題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都試咗好多次水啦，冇漏水，當然都聞唔到之前嚟嗰陣味啦，因為個渠口做翻正常嘅接駁模式啦，係啦，咁我哋都加固咗，提防呢啲膠喉咧舊咗咧，有機會唔完咧，有機會漏氣嘅，咁啊都揾咗啲膠落去，先壓落去噶啦，就話補充下啲虛位啦，咁啊膠都接好啦。咁我哋裝翻嗰個電掣位啦、水喉位啦。咁呢個咧就係、是、嗱，我哋又講一講。如果好似呢啲咁嘅情況咧，大家咪覺得咧呢條喉咧應該係放喺下邊咧，放得咁近嘅電掣度咧，都係有啲唔係幾好。即係其實你喺嗰個櫃底角落頭穿翻落去打橫行過嚟，咁呢塊板咧就唔使開個噏，係啦。不過當初應該係做咗呢個先，跟住先落塊層板，但又唔係喎，呢個櫃做咗先喎。其實都唔知點解，幾變咗就唔合理咯。如果真係有心做，喺下邊落個曲，喺角落頭落翻落嚟打橫行，跟住個掣咧就裝喺呢度咧，跟住就非常之妥當啦，又唔使距離咁近嘅電位，萬一必水咧就跳掣，係啦。咁呢啲。其實都幾好嘅，將個插蘇咧隱藏喺櫃下邊，明知啲倉唔做門嘅話咧，其實咧咁樣就安全過呢
呢啲開關掣咧裝喺個廁所旁邊啦，係啦。大家如果做裝修咧，知道自己個櫃嘅佈局係點樣嘅話咧，其實一早要設計個電掣位喺邊度，而保障日後電同水嘅安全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呢度係只係順帶一提嘅啫。好啦，呢個職場維修座廁嘅片咧就拍到呢度啦。咁啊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